我哋今日第一次港車北上，咁啊個目的地咧就珠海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因為去到咧已經下晝成12點幾1點啦，所以咧肚餓啊！第一件事就揾嘢食。咁啊嚟到呢個華發商都，呢個華發商都咧就2014年喺金灣區嘅，2014年起好嘅。佢個面積咧有18萬平方啊，好大噶，分開 A、B、C 區嘅。咁咧總共咧花費咗20億人民幣啊，興建呢個華發商都。咁啊嗱，入到嚟啊，好多嗰啲牌子名牌啊，香港有嗰啲，呢度都有 Columbia 呢一間。咁咧就嗰啲空間咧就好闊嘅。呢度呢間係戲院嚟㗎，咁啊樣樣齊啊！嗱，呢度有啲廣告啊，介紹有啲食嘢嘅地方。呢一間好似咧嗰啲紙鮑魚，燈光咧好似夜總會咁啊，直頭。而家咧就我哋入去試一試呢間。我哋咧最終咧選擇咗嚟呢一間叫做探魚啦，因為主要咧近呢幾年我咧見到香港啊都有開嘅，沙田啊好似奧海城都有嘅。咁入到嚟啦，咁因為咧佢俾我哋嗰張台嗰咧就我哋唔啱心水，咁想話卡位，咁唯有等佢咧幫我哋清理嗰個衞生，搞咗個卡位俾我哋。咁我哋等咗佢5分鐘，咁佢哋搞掂啦。咁我哋坐入咗個卡位嗰度。咁呢度嗰啲燈光咧，真係有啲似夜總會嘅，真係暗暗地嘅。咁茶水係自助嘅，咁每一位咧就5蚊，好多啲飯啊，電飯煲。10幾個電飯煲都有啊。啲飯嘢咧？嘅啫，又可以咧，呢啲係菊花茶，呢個荷葉茶，跟住咧就嚟呢度咧攞熱水飲，仲有有啲零食提供有呢啲零食呢啲自助吧，呢度咧就有啲檸檬水剛才我攞咗一杯檸檬水。我哋而家咧就叫咗個酸菜魚，咁正話嗰啲咧就可以咧加落去嘅，即係好似咧東莞嗰啲紙鮑魚咁樣嘅。因為啲酸菜魚我都係第一次食嘅啫，所以咧試下啦OK， 呢位呢一個咧魚咧叫寧波酸菜魚。咁咧就138蚊人民仔我哋咧叫咗個雜錦嘅菜，26蚊呢個有少少肉咁陣間咧落啲烤魚嗰度嘅。呢一味叫做海陸空串燒樣樣都有啲，有牛有雞有豬肉呢啲咩嚟㗎？啲蛋脆糕珍珠薏米加免費係嘛？係啊，啲任你食。出邊有得攞呢啲搬自助嚟。係啊。我哋嗰啲寧波魚食晒。我哋呢一餐就食完咗啦，200蚊人民幣都有得找因為佢咧又有啲糖水同埋其他嗰啲飲品配埋，所以咧都 OK 都好飽㗎啦。請各位支持訂閱、點讚同埋俾個 like 多謝各位
收睇，祝大家行好運。